1987年嗰一集，咁嗰集係叫做鬼玩人嘅，咁英文名就叫 Evil Dead 2咁樣啦。咁嗰集咧，我係應該係90年代初嘅時候咧，嗰時我係去租 LD 睇嘅，因為我唔係喺戲院睇嘅，我租 LD 睇嘅。咁我睇翻之後，我覺得哇，即係好中意。一來我本身中意嗰啲血腥啊，好多血啊嗰啲嘢咁樣啦。即係我唔知大家睇完呢度之後咧，其實今日安排呢個時間咧係有一個即係有個意思喺度嘅。我睇完之後咧，睇完今集咧，即係快啱睇完之後咧，其實我係 keep 住好肚餓㗎，唔知點解。即係我就係專登呢個時間安排，即係之前傾嘅，我話啊邊個時間好咧？即係我哋話啊夜晚好啊，朝早好啊，晏晝好啊咁樣。即係我會覺得呢個時間咧會最好，因為睇完之後咧係好肚餓，跟住你會好開胃食飯，食夜晚飯係唔知點解。即係我係咁樣嘅。我睇完之後嗱，例如我前晚我睇完啦，前晚我好攰，前晚我睇嗰場screening 嗰場9:10，好夜。但我睇第二次嗰次係睇第二次，睇完之後我都依然覺得哇好精神，睇完之後好身體健康，即係好精神爽利。我睇好多戲咧，我唔會有呢種感受嘅，但係唔知我就睇恐怖片咧，或者睇好多血啊嗰啲咧，我永遠都係有呢種咁嘅即係好好嘅感受。所以我成日咧都想大家即係有呢種感受。睇完之後，我成日覺得恐怖片係一樣咧好重要嘅存在嚟嘅。即係我會覺得，如果大家有冇在座冇邊位好中意恐怖片㗎？唔中意啊咁啲血嗰啲戲咧，好多血嗰啲戲咧啊，即係我當你大家中意啦，喺日本名都係嘛。咁就尤其呢2年咧，我會覺得即係舊年去到今年咧，其實好多恐怖片係好精彩嘅。我會覺得如果日後有人寫翻即係個電影發展史啊，寫翻個歷史啊，恐怖片嘅歷史咧，我覺得25年同26年咧，去到而家係好重要呢2年，或者呢年半咧，去到而家即係年中，好多恐怖片唔知咩突然之間咧谷埋晒一齊咧，而好多咧都會覺得係好揾到唔同嘅位去拍到啲恐怖嘢出嚟。而除咗喺你話啲核突啊，因為其實你話核突嗰啲嘢係唔難做嘅，嗰啲其實今時今日，你話以前睇嗰啲，你睇翻黑色星期五嗰啲，可能只係劈一刀，可能或者有把箭唔知嗰幕喺個口出嚟嗰啲，或者個頸出嚟已經係好難拍嗰陣時候。而家啲好易拍，甚至而家都話血腥嗰啲嘢可以拍到好離譜都得嘅。但係我就覺得永遠就係你話拍恐怖片啊各方面嗰啲咧，係有一個想像力同埋有一個美學喺度㗎。我覺得呢2年就係好正在好多恐怖片咧，佢喺個想像力方面咧佢好好，同埋喺個美學表現上咧係非常之好嘅，好多都即係而家屬於而家嘅美學，佢唔係啲過時嗰啲嘢嚟。因為而家你香港好少恐怖片啦，咁我唔講邊出啦，即係呢2年嘅啫。有一套咧睇完之後，其實佢套嘢完全冇問題嘅，你可以話佢想講嘅嘢或者個嗰啲恐怖片啲手法嗰啲，但係一個咧30-40年前嘅手法嚟嘅咯，係即係完全睇完之後你覺得冇問題，但係已經係好過時，咁就好大鑊啦，我覺得係。咁好似你話鬼玩人，其實鬼玩人呢個系列嗱，我哋而家即係講翻少少歷史先啦。佢係1987年嗰套，我哋嗰時香港亦就叫鬼玩人啦。跟住到1991年嗰套咧，就係即係第3集啊嘛，《Army of Darkness》就去講到裏邊個男主角咧，阿 Ash 咧，即係 Bruce Campbell 嗰個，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邊位？即係裏邊嗰個系列嗰個男主角，佢都中古嘅。咁嗰套咧就香港嗰時譯上嘅時候咧，就叫做人玩鬼嘅，就好混亂嘅。咁我睇翻嗰時候咧，我成日以為當咗咧1987年鬼玩人就係第一集，原來唔係，嗰集係第2集嚟嘅，因為佢英文名叫 Evil Dead 2啊嘛。原來佢第一集咧係1981年，嗰時叫做咧 The Evil Dead 咁樣嘅。咁香港嗰時我如果你買翻碟啊，或者你喺因為其實好似喺 Apple TV 你其實係買到租到嚟睇嘅。嗰套係叫做屍變，我哋嗰個叫做屍變嘅係。咁我哋好多年就將呢2套嘢咧係撈亂。我嗰日同我朋友傾嗰時候，佢都撈亂咗。佢成日記得就係鬼玩人嗰集，因為好經典噶嘛，即係阿男主角佢嘅手斷咗，即係唔知俾啲靈邪靈啊，即係附咗身，咁佢舉咗隻手去，跟住唔知駁電鋸啊，駁把槍落去咁樣嘅係。咁我哋會記得嗰一集。其實咧佢係1981年啦，就阿 Sam Raimi 即係蜘蛛俠嗰位導演啦，即係以前千禧之後嗰個3部曲嗰位導演啦 Sam Raimi。咁佢就以前咧呢個係佢第一套長片嚟嘅，就 Evil Dead 1981年嗰集。佢本身同阿 Bruce Campbell 咧係即係識於微時，住喺一個地方好熟嘅一個即係朋友嚟，好 friend 嘅已經係。咁佢哋咧嗰時本身即係中意攞啲8米厘啊嗰啲嚟拍下啲嘢啊咁樣。
咁佢哋好想去拍戲，因為如果唔係，佢哋覺得啊，我哋好想試下拍戲。如果唔係咧，我哋可能跟住就繼續喺個小鎮度或者喺個地方度繼續住落去，咁樣就即係嗰啲好佢覺得好即係乏味嘅人生咁樣。咁佢哋就想要籌集資金啦。咁但係因為佢哋好難話去講話我哋即係就咁話想拍嘢。即係今時今日可能會易啲嘅，你有眾籌，又或者如果你喺香港嘅話，可能你同啲人講話啊，我好追夢啊！而家最追夢㗎啦，你而家同我追夢大晒㗎嘛係，咁可能有啲人會即係會俾錢俾你拍，咁嗰時佢哋唔係，佢哋有一個夢想，佢哋冇辦法去實現，咁佢哋咧先拍咗一套咧，其實網上有得睇翻嘅，就叫做Within the Woods，就係一套30分鐘嘅短片嚟嘅，其實基本上就係The Evil Dead，不過濃縮咗拍一套短片。佢哋因為佢覺得咧，如果我要先要有資金嘅話咧，我先要拍一套嘢出嚟，俾啲人睇，證明咗俾人睇，我哋係有能力去拍咗一套長片嘅。咁結果佢哋就用少少錢拍咗嗰一套 Within the Woods 之後咧，跟住就俾人睇啦。咁佢哋咧慢慢就係咧喺個小鎮住嘅地方度咧，不斷俾人睇啊，咁樣結果俾你真係籌集到一筆錢。佢哋本來係想話有唔知10萬蚊美金咁樣嘅，後尾唔夠嘅其實。但係唔夠都唔理啦，照開戲啦咁樣。咁佢咧就揾咗一間即係唔知一間偏遠個森林裏邊間屋啦，就全部裏邊咧係啲 friend 嚟嘅啫，佢哋揾啲 friend 嚟拍嘅。咁我覺得佢啲 friend 又好，即係佢裏邊就係咩啊嘛 ，Bruce Campbell 啦，咁啊 Sam Raimi 咁啊佢拍導演嚟噶嘛，佢冇出鏡嘅。佢另外仲有一個朋友，一個男仔，另外3個女仔。我又佩服喎，咁佢啲朋友咧幾好啊，幫佢拍戲。因為其中有一個女仔咧係需要剝嘅喎，咁佢又覺得好犧牲。好大，即係咁樣幫朋友去拍一部戲咁樣，仲要剝埋衫咁樣。咁跟住咁啊拍完呢個The Evil Dead之後咧，即係第一套屍變咧，咁就唔係話即刻即係成功咁樣嘅。佢哋因為係冇辦法去揾發行商去幫佢哋發行上戲院啊咁樣。佢哋最初咧係喺個佢哋住嘅地方度咧，就係揾啲場地，就可能 book 個場地，不斷俾人睇。咁慢慢咧，跟住係口耳相傳散咗出去。咁其實幫呢套戲咧能夠有一個較為好嘅發行，或者之後有一個好嘅渠道俾大家認識咧，係真係靠呢嗰位作家 Stephen King 史蒂芬京咁樣。佢睇完之後佢好中意嘅，跟住佢就幫佢手咁樣就同出邊啲人講咁樣。結果係令到套戲咧係有一個正常渠道去發行，甚至跟住係去埋咗呢個法國，去咗呢個康城嗰度咁，即係有播咁，即係當然唔係競賽電影咁樣啦。但係結果咧就係跟住啲口碑翻嚟就大家覺得原來哇有一個Sam Raimi 呢個人去拍戲，哇拍恐怖片咁好睇嘅喎，同埋佢套恐怖片咧，佢特別在就係因為啱啱80年代初嘅時候咧，喺美國嗰陣時其實都好多恐怖片，嗰陣時興一種叫做slasher film 啦，就即係即係月光光、心慌慌啊、黑色星期5嗰類，即係總之有個人戴面具，唔知點解就喺個小鎮度咧，就不斷喺度殺啲後生仔啊嗰類戲咁樣，有好多呢啲戲嗰陣時候。咁 Sam Raimi 佢拍屍變，佢特別在就係咧。佢係講一啲邪靈啦，但係佢唔係走驅魔人嗰種路線，因為驅魔人嗰種係需要有啲宗教儀式去驅走嘅鬼噶嘛，佢唔係嘅，佢冇一隻嘅。如果你睇翻咁多集嘅 Evil Dead，即係一路拍落嚟咧，佢有一個好就尤其今集係我諗最突顯到呢個傳統嘅就係佢裏邊嗰啲邪靈咧，就算佢幾勁都好咧，佢都係要附身喺一個人嗰度咧，同埋跟住佢展開喺啲物理攻擊㗎係，因為全部都係物理攻擊嚟㗎。而我哋攻擊翻佢咧，都係要靠個啲係要唔係揾啲宗教人士，即係講聖經啊，唔係都要用物理攻擊。你可以用好多武器啊去對付佢咁樣嘅。我覺得呢個就係幾特別嘅地方嚟，即係佢嗰時開創咗呢一樣嘢，同埋佢屍變除咗有呢一樣風格之外咧，同埋佢就係好重視一種所謂幽默、一種搞笑喺度。我哋尤其即係嗱，我哋而家會覺得呢幾集開始咧少咗，但係你今集其實咧，佢因為個阿婆嘅出現咧，其實個阿婆就係做翻呢一點，佢保留翻嗰種咧一路系列以嚟嗰種幽默，即係佢有啲好奇怪，佢突然之間明明哇，即係斬到噴晒血啊嗰啲，但係你突然真係會忍唔住笑嘅。咁呢個咧就係喺第2集，即係佢鬼玩人嗰集，1987年嗰集咧，係個風格去到最好嘅。大家會永遠記得就係 Sam Raimi 嘅風格就係勁噴血，成日玩啲牛啦，佢跟住好多戲都要玩牛呢一樣嘢嘅，佢中意。跟住同埋就係搞笑、物理攻擊，佢呢幾樣嘢一定有嘅，同埋電鋸佢基本上就算唔用咧，佢今日最後尾就算佢唔用，佢都要 show 出嚟俾人睇，因為係一個傳統嚟嘅咁多集以嚟。咁跟住其實去到
1991年啦，即係 Army of Darkness 嗰陣時，即係去到中古嗰集，嗰集已經同原本恐怖咧已經跳出咗㗎啦。佢玩咗另一樣嘢，佢想玩幽默啊，或者想玩佢嗰種中古嗰種，因為其實佢原本咧，佢最初其實係第二集，即係1987年嗰集，其實佢係想拍中古㗎啦已經，但係咧冇辦法，因為咧佢好難得嘅係籌集咗筆資金之後咧，嗰、個金主即係個投資者就話：你唔好搞咁多啲嘢啦，我好想你維持翻第一集嗰種風格。咁所以如果大家你有機會睇翻第二集同第一集咧，其實好奇怪㗎，個古仔其實一樣嘅，其實係，但係佢又會交代第二集咧係喺第一集嘅第二日，亦即係翌日早上發生嘅事嚟嘅啫係。但係佢基本上係將第一集嘅嘢重新拍，即係拍過一次，但係個人咧係少咗，就主要係得翻個 Bruce Campbell 同埋佢嘅女，即係佢條女，就兩個人去做晒成個古仔嘅。咁佢就嗰集咧基本上就係佢充分，因為佢個成本就高咗啦，佢多咗少少錢嘅，所以佢將佢第一集一啲佢想做嘅嘢，或者做得唔夠好嘅嘢，佢再做勁啲，主要都係嗰啲血啊。其實你睇翻第一集咧，其實已經非常之好嘅啦。佢嗰個咁少 budget嘅時候咧，佢可以玩到一啲樹枝又唔知點樣，你唔知點拍嘅。睇翻之後真係完全唔知道。同埋佢有一樣嘢最重要就係佢玩鏡頭嗰方面咧，佢嗰啲好高速嗱，而今時今日做呢啲高速鏡頭係好容易做嘅啫。而基本上每一集都一定會有嘅呢一樣嘢，即係佢一交代咧，你都唔知點解有啲即係人咧一念咗嗰句咒語咧，就會佢代表個情人衝埋嚟咧，就會用一個高速主觀鏡衝過去，一定集都有嘅呢一樣嘢係。但係你諗下佢第一集嘅時候，1981年佢冇乜錢嘅時候咧，嗰個係好難拍嘅，而你係唔知道佢嗰時，哇！佢居然嗰時佢都堅持一定要拍咗個鏡頭出嚟。你睇翻第一集咧，即使係已經係40幾年前嘅戲，但係完全即係唔過時唔失禮。你唯一可以話就係佢節奏慢啲，佢冇而家啲戲咧個節奏排得咁即係會即係咁緊湊。但係佢最後尾嚟我啱啱其實我嚟之前咧，我淨係琴晚我翻炒翻第一集嘅。佢最後尾嗰個鐘，最後尾嗰個鐘咧，其實基本上都係好精彩，即係完全只不過係啲血腥冇而家咁犀利㗎啦，其實都好癲下㗎啦已經，只不過啲血或者你覺得冇咁痛咯即係而家啲集係玩到好痛嘅。咁佢跟住其實去到呢、個即係嗰套 Army of Darkness 人玩鬼之後咧，咁成個系列係完咗嘅。咁啊 Sam Raimi 跟住佢亦都去咗荷里活，佢拍其他戲啦。佢拍咗一套叫 Darkman， 一套叫變形黑俠嘅戲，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係一套其實係 Taken 嗰個男主角做嘅一套 superhero 電影嚟嘅，但係喺度 B 級片嚟嘅，但係好好睇嘅。其實你見到其實佢有好多呢啲玩嘅一啲裏邊嘅嘢咧，佢之後拍蜘蛛俠嘅時候係有用翻晒落去嘅。咁而佢同 Bruce Campbell 咧個關係喺度 keep 住嘅，佢哋因為好好 friend 嘅，所以如果大家有睇過跟住 Sam Raimi 佢全部大部分嘅戲咧，甚至你話之前嗰套奇異博士咁樣咧，其實 Bruce Campbell 係有出現嘅，佢全部戲都有幫佢客串啊，做啲路人啊。咁而奇異博士最後尾就係咧出現喺最後尾嗰個所謂彩蛋裏邊咁樣嘅。但係因為睇嘅時候，好多人咧佢唔知道佢同佢之間個關係，亦都唔知道 Bruce Campbell 係咩人。所以睇到嗰幕嘅時候咧，我記得嗰日我喺戲院睇嘅時候，睇到最後尾個彩蛋，阿 Bruce Campbell 出現咧，我好興奮，但係身邊好多人都話：超邊撚過嚟㗎咁樣，真係咁講喎。咁我覺得好唔尊重呢件事係，因為其實咧我自己呢個少少題外話，我喺廿幾年前咧，我參加過一次嗰啲短片比賽咁樣樣咧，唔知點解我同我 friend 咧決定咧係將我哋臨尾加咗句嘅呢套戲我哋要 dedicated to 呢個 Bruce Campbell。我唔知點解我好中意佢嘅 Bruce Campbell。因為 Bruce Campbell 佢啲演技咧，如果大家有睇過嘅話咧，佢面咧係嗰啲所謂啲好誇張嘅，而佢因為佢種誇張嗰啲表情咧，係幫 Sam Raimi 完美地建立咗佢嗰種咧所謂用恐怖嚟做一啲幽默搞笑嗰種風格嘅。Bruce Campbell 幫咗佢好多嘅，但係 Bruce Campbell 一路以嚟喺荷里活其實佢唔係話一個依家即係一個所謂一線明星啦，甚至我諗2、3線都唔係啦。但係咧，我曾經買過一次一隻 Army of Darkness 嘅 DVD， 好多年之前嘅。佢裏邊送咗一張咧嗰啲血嘅，係要唔俾抽嘅，就係咧佢俾個機會俾你，唔知要抽啦。就如果你有即係中咗嘅話咧，你可以同 Bruce Campbell 共享一餐晚餐可以。哇！我係好想報名參加嗰次，但係因為我即係冇辦法做到啦。嗰張券我一路仲 keep 住喺度嘅嚇。咁因為係你一路即係完咗啦，咁其實去到2013年嘅時候，咁就再拍翻呢個 Evil Dead，就係一個
你當一個 reboot 啦，嗰度係一個。咁佢開始個風格咧係唔同咗嘅。Sam Raimi 依然係有監製，其實呢幾集咧 Sam Raimi 一路以嚟佢都係監製，同埋 Bruce Campbell 都係。佢哋開始發覺佢轉咗個方向，就係將個幽默減低，血腥嗰邊再勁啲，同埋咧佢呢3集咧佢一脈相承嘅，全部都係同啲家庭嘅嘢有關嘅。第一集即係2013年嗰套 reboot 嗰套 Evil Dead 咧，就係講一個阿哥好想幫佢個女戒毒，佢唔知即係中意嗰啲冰兒啊嗰啲咁樣樣啦，咁就幫佢去戒毒咁樣，大家去咗一間即係嗰啲卡片嗰度住咁樣，同埋幾個 friend 嘅，咁又唔知點解啦，永遠都係佢個 friend 咧，就唔知點解炒嗰本書出嚟，但係我唔知點解佢永遠咧啲人一炒嗰本書咧，你其實心裏邊諗咪算睇咪算咯，又要讀埋出嚟嘅，永遠都係，即係嗰句因為 Kunda 咩 Azteca， 跟住最尾我唔記得咗，最尾兩個，咁啊一定讀出嚟之後咧，咁就真係中招啦。咁第一集開始咧，見到就係哇，佢玩嗰啲血腥暴力嘢咧，係真係勁，係勁咗好多嘅。我好記得有一幕就係咧，我睇到我都即係心寒，因為我有戴眼鏡啊嘛。佢就係裏邊，因為裏邊有一個係做一個護士嘅物體，佢成日有啲針筒嘅，即係打啲鎮靜劑，諗住幫佢嗰個 friend 嗰個妹，即係有時驚佢啦，即係毒癮起嘅時候，咁幫佢即係鎮靜咁樣啦，用針筒。佢有一幕就係咧，嗰個護士上俾佢邪靈上咗身之後。佢將個針筒咧係咁拮落去佢嗰個眼鏡戴眼鏡個 friend 隻眼度係咁，哇！嗰幕睇到我真係即係勁驚嗰幕。咁我開始覺得就個系列開始唔同咗啦。佢開始咧針對一啲咧係啲肉體上，你會睇完之後覺得痛。其實今集好多位都睇完之後係即係你會覺得痛楚噶嘛。即係例如我睇過幾次就係咧，我發覺嗰幕夾手指嗰幕咧斷咗手指咧係真係幾次大家都反應都好大㗎。即係好多人話唔好啊咁樣，我覺得好慘啊咁樣。咁我琴日睇翻第一集，原來呢個係一個你當致敬位啦，或者一個大家一個共同回憶咧，就係第一集都有一個咁樣斷手指嘅位嘅，都有一個。咁我原來即係睇翻覺得又係突然間有一種溫暖喺度。原來呢個導演佢冇忘記第一集嘅傳統，俾翻大家知道原來有呢一幕嘅。咁跟住去到2013年之後啦，嗰集嗰時我記得咧，本來香港咧曾經話我睇戲嘅時候見過 trailer 話會上嘅，後尾唔知點解。係冇上到，結果我係買碟睇嘅，我係買美版碟睇嘅。睇完之後好想推薦俾人睇，但係身邊啲人都唔睬我，因為佢哋成日覺得你睇埋呢啲戲有冇搞錯，即係唔應該睇呢啲戲。咁跟住去到好多年之後啦，嗱，13年嗰套戲咧，佢嗰個 Evil Dead 其實係幾成功嘅，即係佢成功 reboot 咗個系列，同埋喺最後尾嘅時候咧，阿 Bruce Campbell 嗰個男主角嘅 Ash 咧，其實佢有出現過嘅。咁所以之後咧就經常傳咧就係話會開一個系列，就係講個 Ash 同2013年嗰個剩翻嗰個女主角一個系列咁樣會開始拍落去，咁結果但係又冇一件事嘅，但係變咗做一套電視劇，就呢個Bruce Campbell 去做主演嘅嗰套電視劇，拍咗幾季嘅都好似 OK 受歡迎嘅，但後尾就即係冇再拍落去啦。咁我係估唔到，跟住10年之後，2023年嘅時候突然間有一套 Evil Dead Rise， 即係嗰時香港我哋譯做鬼揾人復活啦，佢就再拍呢個家庭嗰方面咧，拍得再好啲。佢係拍一個媽，即係頭先最後尾，大家有冇邊位知道最後尾嗰個credit 嗰個女人係即係上一集嗰個女主角嚟？大家知㗎嘛？即係有睇過嘅話，佢就係一個阿媽啦，唔知點解即係俾邪靈上咗身之後，就喺間屋嗰度咧同佢阿妹一齊嘅。咁佢就俾邪靈上咗身，佢成日咧就喺度想殺佢嗰啲即係啲仔女啊嗰啲。臨尾佢嗰隻怪物。佢哋同佢仔啲嘢變成一隻怪物咁樣嘅，嗰個幾好睇嘅嗰個最後尾嗰場係。咁我見到原來個導演又係改咗個風格，就係拍一啲係啦家庭。我唔知呢個 Sam Raimi 嘅意思定係話導演嘅意思。同埋你見到就 Sam Raimi 咧，其實佢好提攜一啲新嘅導演嘅。其實佢呢3集咧，即係知2013年、2023年同埋呢一集咧，其實佢都係親自去揾咗一個新導演例如2013年嗰位導演咧，佢之前佢係拍過一套 YouTube 短片，係拍一啲外星人侵襲地球，但係好睇㗎嗰套戲係，即係佢好似唔知幾千蚊 budget 咁樣，但係拍得好好睇嘅。佢睇中佢，跟住就拍咗2013年嗰套 Evil Dead， 跟住嗰位導演就拍咗呢個禁室培育，唔係禁室殺戮，禁室培育另一套戲嚟嘅，禁室殺戮係啦 ，Don't Breathe 係即係唔可以唞氣嗰套，即係講個盲人嗰個啦。跟住佢就之後就拍祖靈嗰套異形嗰套電影，好非常之精彩，嗰套非常之精彩。
跟住到上一集就呢個Evil Dead Rise 啦，就提攜咗一個個導演阿李克寧咧，李克寧係啦，跟住後尾佢嗰度其實好睇嘅，跟住早輪佢有一套咩啦，李克寧無賴伊啦，有一套咁嘅戲啦。咁跟住到呢一套咧，呢一套其實佢都提攜一個新導演。呢位導演佢之前好似我冇記錯，佢應該西班牙人，好似係佢之前拍過一套係講啲昆蟲嗰啲嘅，但係因為我未有機會即係睇到，咁佢提攜咗佢啦，就拍呢套戲。咁我又覺得啊，佢將呢個家庭嗰樣嘢咧，又再進一步喎。其實過去幾集都有家庭呢個元素，即係嚟第一集講過阿哥幫個妹，上一集就講阿媽唔知點樣對佢啲仔女咁樣啦。今集其實再強化啲嘅，其實你會發覺就係咧，以前你睇咁多集 Evil Dead 或者以前舊嘅系列咧，其實你只會覺得嗰扎嗰啲邪靈，即係 call，即係你背咗個咒語之後 call 嗰扎邪靈咧，其實佢哋只不過係中意即係殺人、中意搞人咁樣，即係玩人咁樣。但係呢一集咧，佢明白到呢個家庭本身係有問題，即係例如嗰個阿爸應該都係一個咧，即係超級control freak 啦，好暴躁啦，甚至我會覺得佢有打老婆嘅。跟住佢對佢有兩個仔，佢係即係重視個大仔，佢覺得個細仔廢，即係廢物嚟嘅。跟住個阿媽咧就將自己全部嘢咧犧牲晒，為咗家庭犧牲晒，即係照顧佢嘅阿媽啊。跟住另外又唔敢即係可能違抗佢嗰個老公啊，咁又溺愛佢嘅仔啊。跟住佢大仔咧本身睇完之後，大家都知道啦，佢有一啲暴力傾向，會家暴咁樣嘅。咁個細仔咧就係一個咧，即係表面冇乜嘢，但係一個好似即係成日揸唔到主意啊！你見到有一場係即係嗰場係大家都有反應，就好窩囊噶嘛。即係佢即係個女友即係中咗招之後，佢同佢阿哥個老婆話：你出去定我出去啊？咁樣嗰場戲，即係好窩囊嘅感覺。咁佢呢個邪靈咧就係咩嘅？佢將呢個家庭嗰啲本身潛藏咗、本身冇嘢噶嘛，好似嘅關係咧，透過一啲對白突顯晒出嚟，就係講到啊，你即係即係你就係咁樣噶啦，你就咁廢噶啦，你就係咩即係你個細仔你係廢嘅，跟住你永遠都係咩爭，永遠覺得時機永遠都唔成熟，你永遠唔知佢喺度即係等乜嘢咁樣係。咁啊，我覺得呢個古仔上咧，其實比過去好幾集咧，其實佢又再去做得再好啲嘅喎，即係佢變咗佢能夠將個邪靈同埋嗰個家庭嗰扎人個關係，即係拍得再緊密啲嘅。因為你好似上一集個 Rise 嗰集咧，其實主要係嗰個媽同埋個妹嗰之間一啲情感嘅瓜葛。其實佢嗰幾個細路咧，其實係除咗做埋啲蠢嘢之外咧，其實佢哋即係唔應該咁樣即係咁慘嘅，同埋佢哋冇乜即係佢哋有個作用喺度，就係俾人即係傷害啊咁樣啦。但係佢哋對比今集，其實佢今集個描寫嘅家庭關係咧係好好多嘅。咁我就覺得我睇完之後嗱，呢個唔係一啲即係冒犯或者咩咁樣啦。即係我哋好多時好多人佢都中意拍一啲家庭嘅電影咁樣噶嘛，即係例如《是枝裕和》咁樣啦。我其實覺得《是枝裕和》咧，佢應該睇下今集《Evil Dead》，睇完之後可能佢會得到一啲啟發，就係即係家庭原來係可以咁樣拍㗎。你估唔到係可以用一啲恐怖片、咁暴力、咁物理攻擊、超血腥嘅方式去呈現家庭問題出嚟㗎。唔使拍 AI 嘅，其實係啦，即係我即係我嘅感覺冇任何冒犯啦，真係呢個。咁所以如果大家咧亦都知道話咧，其實呢個系列之後佢2年之後咧，仲有一集嘅，就叫Wrath 啦，就拍翻個前傳，就係發生喺呢個70年代嘅，就係想應該係交代唔知嗰本即係死靈之書過去嘅一啲嘢咁樣嘅。咁佢今次亦都係咧，阿 Sam Raimi 咧係揾咗一個新導演。即係去拍嘅，咁我自己就即係好期待嘅。咁另外有一樣嘢，最後都講少少啦，就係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呢個系列咧自從冇咗阿 Bruce Campbell 喺度之後咧，冇晒味道咁樣。但係阿 Bruce Campbell 你估唔到喎，佢最近其實佢講翻説話，佢就話其實2013年嗰個 reboot 之後咧，佢覺得個電影系列已經變咗另一種風格，而個風格佢亦都好中意，好成功。佢覺得其實我唔需要一定要喺度即係阻住咁樣嘅係，佢覺得其實呢個系列可以唔使再有 Ash 嗰個角色喺度，唔使再走過去嗰種咧，一定要有幽默啊、好搞笑啊，睇到即係一路驚一路笑，佢覺得可以繼續循呢個方向繼續落去咁樣嘅。咁我又覺得作為一個即係因為呢個系列，大家會覺得佢一個即係精神嘅圖騰咁樣啦。咁我又覺得佢呢方面佢又即係幾好嘢喎，佢能夠放得低，即係唔會話死都要喺度，因為我而家好多時啲咩㗎嘛。
即係有啲演員或者咩覺得冇咗我死硬一套戲一定要喺度，死都要喺度。咁佢又願意放手將呢個系列，即係俾一啲新嘅人幫佢延續落去。咁我覺得呢個精神係非常之可嘉嘅。係咯，咁我咪差唔多定係差唔多係啦。咁樣就我完定係點啊？我哋可唔可以？係啦，大家有冇睇完即係冇咩感想啊嗰啲㗎？係啊，有冇感想或者有啲問題想或者想分享下個感受係啦？定係或者大家已經好肚餓咁樣係？哦，大家都係冇嘅。OK，好啊，咁多謝大家參與。另外，我亦都多謝電影公司啊邀請我，因為我係好中意咧做恐怖片、血腥恐怖片，即係我覺得我係有本分咧去宣傳呢一樣嘢。因為我曾經俾呢一樣嘢咧係帶俾我好多歡樂，我成長咧冇咗呢一樣嘢咧係唔得。當然，如果成長冇呢樣嘢，我會覺得我會可能去咗另一個更加健康嘅方向，唔係咁樣啦。但係我去好，即係我真係好中意睇恐怖片啊！我覺得恐怖片係一樣咧係。對比好多電影嚟講係最難拍，因為最後一句就係咧，你拍動作片，你拍爆破動作爆，今集爆一個大爆炸得，下一集你爆兩個覺得好勁。但係你拍鬼啊恐怖片唔係話代表今集出一隻鬼，下集出兩隻鬼，再下集出100隻鬼就代表驚嘅。恐怖片係冇得量化嘅，恐怖片係最難去想像點樣令到人驚呢一樣嘢嘅係。好，咁多謝大家今日參與。另外提一提大家入場嗰陣咧，應該會收到張飛同埋一個香薰蠟燭咁嘅。咁個香薰蠟燭就可以點着，但係就記得唔好飲就得㗎。唔係好易，因為嗰個香薰好怡情啊，好即係啊，好有情調㗎。點咗之後係啊，多謝。